好啦，而家開始啦，就阿張咧就點樣教我哋點樣去劏只雞，唔係劏雞，係起肉。好啦，第一個步驟喺胸度咧就劏2刀，跟住咧隻雞翼嗰度係咁攪2嘢，你睇就好容易咯，要熟練嘅新手先可以做得到。咁啊甩咗一邊啦，哇快到我都睇唔清楚添。嗱，慢慢再睇過一次，近距離睇多一次，隻雞翼嗰度開一刀，整甩嚿骨之後。係咁一次，再喺尾嗰度介多刀，咁啊完整整啦，咁啊兩邊雞就洗咗出嚟啦。咁啊剩翻個咩咧？剩翻個雞殼，咁但係咧都有少少雞胸肉嘅，咁我呢度啲雞胸肉都夾出嚟。雞柳嗰啲嚟。呢度係雞肉，呢條叫雞柳。呢個雞柳最滑，呢條柳好滑嘅。係啊，你大家睇下呢個雞柳啦。起埋出嚟啦，咁啊！呢條鎖喉骨千祈最緊要起。呢條鎖喉骨咧，因為佢會彈嘅，如果吞咗落去攞住個喉嚨咧，咁你就醫院都唔掂啦，就馬嘉烈都救你唔到啦。唉，遲咗少少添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唔會講粗口嘅，影緊。好啦，咁仲有一隻喎，想睇啊？係啦。嗱，大家睇唔到咧，唔緊要。今次咧，因為時間關係咧，我哋整咗2隻雞。咁啊，而家咧就整咗1隻雞咁多。咁啊，如果睇唔清楚咧都唔緊要，繼續嚟一隻，再嚟睇多一次嚇。好啦，嗱，就拎開呢個先，好，近距離啲今次。好啦，首先喺心口，唔係喺背脊度開刀。好嘅啦，今次咧阿張咧就係慢慢做啊。咁咧。心口度咧，左1刀，右1刀，就隔咗個心口個骨出嚟，跟住喺個雞翼嗰度劏1刀，起咗隻雞翼個骨頭，跟住咧就一扯咯，咁就成骨肉飛咗出嚟啦。半邊雞啦，好啦，再睇多一次啦。最緊要嗱呢下就係呢嘢，嗱就係呢嘢啦，呢嘢啦，就係咁樣喺個雞翼度一扯，跟住搞一搞。咁就搞掂，都唔使2秒鐘啊！咁跟住呢嚿雞柳咁樣，我哋食雞柳嗰啲咧就係呢度嗰少少肉，係雞柳。牛柳都係一樣，都係嗰個牛柳。好啦，跟住咧呢個鎖喉骨起埋出嚟跟住咧條頸嗰度奪一張個雞螺油唔要。咁呢度仲有少少肉嘅，即係如果唔嫌麻煩咧，就煲湯，就我哋等佢煲湯啦。所以咧食雞一定有湯飲嘅，就係咁解啦。咁啊嗱，好掂，呢啲唔要噶啦。咁樣嚟咧條雞柳先，雞柳就即係肚心就人字刀。好，肚心就人字刀。好啦，完成啦。今日見佢嚟睇一睇呢個。雞翼，睇一睇呢個。咁樣啦，雞髀啦，兩邊啦，連埋啲雞翼啦，咁啊一份，咁一次過扯佢出嚟啦，好啦，咁好啦，咁喺呢度多謝阿張，整個真人先，多謝阿張嘅示範啦，好係。